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唔係嚟到睇裝修，我哋今日嚟到咧睇下啲櫃啊、嗰啲家私嘅生產過程。因為之前有朋友問我啦，究竟以前咧香港咪好興喺現場做家私嘅？咁現場做家私同而家喺廠做嘅家私有啲咩程序上嘅分別啊、材料上嘅分別啊、質量上嘅分別啊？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廠嗰度咧，睇下家私究竟係點樣生產出嚟嘅。首先，我哋畫好圖紙之後，就會用電腦嚟到拆件啦。因為咁樣會比人手拆件咧會精準好多嘅，同埋我哋係用電腦自動開料嘅，咁所以個效率咧就會高好多。呢一步就係我哋嘅數控開料機床啦。咁頭先我哋經過電腦拆件之後咧，就會首先進行第一個步驟，將需要開料用到嘅檔案傳送到呢部數控開料機床嘅電腦上面。跟住佢就可以自己去到運行，去到幫你開料噶啦。咁佢比起人手開料，仲有個咩優勢呢？就係唔同形狀，甚至乎有弧形，佢都一樣可以喺呢部機床上面嚟到整到出嚟噶。嗱，咁呢塊木板呢，就係攞嚟做櫃門嘅。咁以往啊，如果話用人手喺現場做嘅木板呢，佢哋通常啊呢啲封邊都要靠人手師傅去慢慢封邊嘅。咁封出嚟咧個質素會有參差，但係現今如果用機器做嘅話咧就唔同噶啦。嗱，好似呢一塊攞嚟做門板嘅板啦，同埋我後邊嘅呢部封邊機，咁咧大家可以睇下出咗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首先，師傅就會喺呢個自動封邊機嘅電腦上面咧，去到設定一個封邊嘅程序。咁我哋預先就會喺呢部自動封邊機嗰度咧放入我哋要封邊嘅材料。咁佢封出嚟嘅效果咧，就唔好似以前人手咁樣會有條黑氣啦。咁而家師傅就將頭先要用嘅嗰塊櫃門板放入去自動封邊機嗰度，咁部機就會自動進行封邊嘅程序啦。咁呢個程序咧，1分鐘都唔需要噶。咁比起用人手去操作啊，呢部機真係快靚正㗎。咁而家咧就封完邊啦。嗱，未封邊之前咧，其實就好似呢度咁樣啦。木板解開會見到啲木板嗰啲紋嘅咁樣嘅。但係佢封咗邊之後咧，大家見到塊邊咧，嗱，好平滑㗎，好似大家平時咧啲櫃身啊、櫃門啊咁樣出邊嗰條邊一樣，一啲都唔甩手㗎。啲邊係好圓滑、好靚㗎。咁好啦，頭先我哋一開始咧已經用咗數控開料機，將所有嘅材料啦開到我哋要嘅形狀啦。咁跟住咧要封邊嘅就用頭先嗰部封邊機，亦都封好晒邊啦。咁嚟到呢度咧就可以俾師傅進行組裝。咁組裝咗出嚟，大家咧都可以見到初步個櫃啊、台啊嗰啲形狀㗎啦。咁當個櫃咧整好咗之後，咁啊唔係就咁送落香港㗎，要喺現場經過師傅咧現場將所有 parts 合翻埋一齊，咁睇下有冇問題，即係例如好似啲櫃門啊、櫃筒啊，咁啊整體冇問題啦，跟住咧先至進入下一個步驟，就係包裝啦。咁到試過晒冇問題咧，師傅就會喺呢度開始包裝㗎啦，將所有零件個櫃啊、啲台啊啲零件啦，用呢啲紙皮包好啦，咁啲邊咧就用呢啲紙皮角啦嚟到護好佢啦，等佢喺運輸嘅過程中咧就唔好撞花，跟住咧包好晒之後咧，就擺喺一個地方嗰度儲存。咁當一個項目完成咗之後咧，咁亦都包裝好晒啦，擺晒喺度，數清數目咧，咁就可以咧進行運輸，就運落香港安裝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睇完晒成個嘅生產程序啦，咁大家亦都有了解咗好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對訂製家私上面咧有啲咩問題嘅話，或者有啲咩需要嘅話咧，記得下面個 WhatsApp 咁聯絡翻我大眼，咁去為你設計一個好嘅方案。